轉眼間，我哋而家嚟咗後邊呢個澤賢記啊！咁今次咧就係比較澳門咧兩間嘅唔同雞眼仔嘅味道啦。咁呢個第一間咧就係澤賢記嚟嘅，後邊呢個花城商場入邊咧，咁其實佢有3-4間分店到嘅。咁啊，我哋上次試過呢個葡撻雞眼仔咧，感覺上都唔錯，因為入邊咧有少少即係用咗葡撻嘅蓉啦，就融合咗喺呢個雞眼仔嘅入面啦。咁呢個咧都好似要41蚊嘅，冇記錯嘅話，咁都算係偏貴，因為你普通雞眼仔都係講緊可能20蚊多啲啦，但係呢個就要40幾蚊嘅。咁睇翻上一集喺香港拍嘅雞眼仔篇啦，咁香港搜羅咗5間嘅，咁其中有一間咧同呢個好似咧，佢即係嗰間咧就係賣呢個雙皮奶嘅。咁啊雙皮奶咧個質感咧同呢個幾似喎，我覺得入邊係咁樣嘅結構啦。咁睇佢個量咧都幾多喎。咁而家咧冇人排隊喎，呢個位置。咁41蚊嚟講，啱啱講過算偏貴咗少。咁我就試埋另一間好似有手工麻薯。咁而家可多翻啲人喎。呢邊好食有啦。OK。花幾錢？可以買翻幾百3蚊。如果搭幾多站咧就6蚊。而家我哋咧嘗試喺澳門搭呢個輕軌，即係俗稱深圳唔係深圳，即係香港嘅地鐵啦。咁我哋咧有呢個 con 嘅。依家佢會減咗啲嘢咯，就平咗，直接俾1蚊就可以搭車過去。我哋2個人。氹仔碼頭啦，去到機場啊，都落到去媽閣嘅啫。咁其他呢啲咧就未開通嘅。咁我遲啲再睇一睇啦，係咩料啦？好似冇乜人咁喺度。咁我哋就探索下呢個澳門嘅輕軌，即係俗稱地鐵。咁有啲咩？喂？咁啊，通常我哋喺澳門咧都會搭最慳錢，一定係搭嗰啲發財車啦。即係過條橋咧，如果搭的士咧都幾貴下。咁我哋啱啱搭10分鐘車程嘅的士都要40幾蚊，都貴。係啊，所以都貴，所以都我哋今次就試玩下啲新嘅交通工具啦。係啊，因為出唔到閘。我之前喺日本試過整，都係問翻嗰啲職員攞翻啲飛。佢個設計同地鐵，即係我哋香港地鐵差唔多，有幕門有繩啦。咁就都有啲似日本嗰啲咯，係嘛？呢個繁國站啦。呢個望出咧都雖然個天好黑啦，但係咧其實都幾靚嘅。哇！震個貓王！而家呢個咧已經到咗呢個媽閣站啊！咁其實係成條線嘅總站嚟嘅。咁我哋呢邊其實可以翻去氹仔碼頭嗰邊搭翻船翻香港，搭完。OK， 好。佢話超過60分鐘咧就要，係啦。佢話超過60分鐘咧就會即係預時啦，就要再 double pay 啦。咁 anyway 其實都而家 so far 見到後邊完全冇人嘅呢個車站。我啱啱睇完咧，如果去媽閣站出翻去，可能出翻去大三巴嗰邊食嘢咧，其實都要差唔多要搭翻10分鐘車，即係講緊私家車的士啲時間先出翻去嗰邊。咁其實對於遊客嚟講都唔係太方便，話直接可以出翻去市區食嘢咁樣咯。咁所以點解好多人咧 ？That's why 而家呢個場冇乜人啦，同埋好多人都會選擇搭免費嘅 shuttle bus， 即係酒店嗰啲俗稱發財車，直接喺嗰邊兩邊穿梭，氹仔同呢個澳門呢邊。咁或者都係試驗階段啦，都唔算太多人喺度。咁亦都不時即係見到有唔同嘅職員喺度巡邏咁樣嗰啲咯。咁我自己覺得就同埋架車比較震啊！啱啱我哋搭過嚟嘅時候咧，架車都係咁坐到嘅鏡頭咁樣搖啊，所以都拍唔到嘢滯。我啱啱都講話呢度冇乜人，完全冇人咯。跟住佢仲話，如果呢度逗留超過60分鐘就 double pay，都播咗3次。咁我哋就即管睇下呢邊出翻去之後咧，係咪真係好似 Google 咁要話搭翻10分鐘車先出翻去大三巴嗰邊啊？咁啊呢層有巴士搭啦，但係咧
啲指示都唔係好清晰嘅。嚟到呢個媽閣廟站啦，就喺附近咧揾翻車出去呢個大三巴嗰邊。呢度寫咧行翻5分鐘路程嘅先出翻去嗰邊搭巴士咯。跟住搭巴士就要搭20分鐘，搭的士咧，幾多的士站咧係冇的士。啊！哇！好大雨啊，翻去先。跟住又冇車啦，跟住佢就輕鐵係方便啊，點對點送咗嚟呢個媽閣站之後咧，咁但係去媽閣站之後咁點咧？點出翻去咧？又係呢個頭痛嘅問題。身後邊呢間咧就係位於大三巴街下邊嗰個位置嘅。咁網絡嘅世界咧，即係可能你 Instagram 或小紅書嗰啲都有講到，佢同澤賢記嗰個 level 係不相伯仲嘅。人哋推介嘅雙重朱古力加埋麻薯啦。Thank you。我哋即刻睇一睇呢個樣咧，非常之好吸引。我見到網上人對決咧，就話呢個澤賢記 VX 呢個鐵餅號嘅，咁我覺得鐵餅好食啲喎，好食過澤賢記，因為澤賢記可能同埋好食啲，一成粒麻薯擺落去，逐粒擺落去。咁我覺得咧，啱啱我哋嘅老闆娘見我拍緊片啦，就送咗呢支嘢飲俾我嘅。咁啊，本身都價值15蚊喎，都真係幾好飲。雖然本身佢話買到40蚊咧，都會送一個嘢飲嘅，咁佢送咗一個包裝蘋果紙包飲品啦。咁啊，但係係啦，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咯。咁其實都 OK，我覺得真係幾 nice。同埋我覺得真係好食過澤賢記。所以如果想食格仔餅或者係食嗰個雞蛋仔嘅朋友咧，可以試下呢一間叫做鐵餅號嘅。咁我覺得推介朱古力或者係抹茶。香港食嗰個媽咪雞蛋仔咧，反而佢唔係每粒都有咯，可能部分先有，咁就佢都扣咗啲分。不過有落雨嚟，而家嗰天到你啦。好，拜拜。